新樓何文田如一，由於片長關係，分拆咗第二條片。我專睇 Clubhouse 同埋大堂，睇下啲咩特別之處，究竟驚喜定驚嚇？行到呢邊呢，就想參觀下會所。首先俾佢吸引呢，就係塊弧形嘅落地玻璃，大家可以從上到下睇睇塊玻璃有冇哈哈鏡嘅現象。佢一定會變形，但係由上到下都係一致嘅。可惜呢邊 The Retreat 又入唔到去，就帶唔到大家參觀啦。從遠處睇，另外一邊呢，有反光嘅地方呢，係紫色溝埋藍色，有啲漸進。係所有地下嘅玻璃都係一致，包括會所啊、住客入去嘅樓層啊。唔清楚係塗層啦，抑或其他嘅反光物料。最低限度反光嘅一致性比例都係一樣。沿途行同旁邊嘅朋友望到個天花，不論係五金件或者牆身嘅組合個鋪砌，比我預計華懋做呢個項目咧係高嘅。專登影翻個天花俾大家感受一下。如果覺得新鴻基係一線，呢個會所部分設計、顏色、用料直逼新鴻基。咁有冇缺點？當然有啦。我哋成條片後邊會再講。我哋左邊部分寫低咗用乜嘢器材拍攝，又係講到 Honor V3 影 video 咧就唔係好得嘅。如果行到呢個部分，我哋感覺到個設計比較靚，專登都換翻部大機出嚟影，因為想將最真實嘅顏色還原俾大家睇到。會所裏邊嘅牆身裝工做得幾幼細，兜游泳池去更衣室地下啲幅坐低咗就係隔走啲水嘅，睇睇裝工鋪砌就有誠意啊！裏邊呢個地方就相對細，但係佢功能上面就唔係一個室內嘅泳池啊！睇嚟冬天就唔會喺裏邊游水。喺今時今日，我就覺得欠缺咗一個室內恆溫泳池。咁我哋邊行邊睇，講講沿途我哋睇咗成個會所整體感受啊！點解攞翻部大機影翻俾大家睇呢？因為而家見到畫面同真實情況一模一樣。歡迎大家用翻啲大嘅50-60寸電視去睇一睇，更加可以較慢鏡睇得真。特別留意啲垂直啊、反光程度。會所關健身室呢個環節，喺會所擺設間隔係適中嘅，器材選擇個多樣化。特別呢部器材都比較少見，長者坐喺度都可以用到呢部機。雖然樓底唔算好高，但係整體上邊呢，冷氣機出風位，個修飾設計都下咗苦功。跟住行咗去 Clubhouse 另外一個部分，裏邊有宴會廳喺度。喺走廊位置用上天然石之餘呢，仲要係成大幅開，亦都係對晒花做出嚟嘅。估唔到啊！平時通常係木底做裏邊，今次佢就係裏邊框，跟住裏面夾住咧就用翻木嘅喎。咁整體上面咧個格局係就一即時唔同晒。入到估唔到佢成幅原石大塊開出嚟，佢成幅石成幅開，跟住將佢咧解開晒，絕對係貴嘢做法。大到去踢起個地氈，睇下佢係咪真係咁大幅先。嗱，無意中嘅洗手間咧，呢個盤同埋個石，而家好興水磨石啦。個盤咧，你摸埋佢嘅紋理咧，感覺嘅質感咧都幾好。會所分開兩邊。除咗我哋剛剛行完嗰邊嘅成人部分，迴旋處嘅對面就係兒童部分，再加埋上面嘅綠色公園。你見到兩個圓圈位，裏邊都種植咗啲樹木。唔同嘅兒童部分圍繞住兩個大圓圈嘅分佈，就可以做到兩邊採光，光線由一個圓圈嘅天井位射翻入嚟。嗱，佢現場咧就圍住好多圓形嘅，就好似柱咁樣啦。拍嗰陣時唔得閒睇，而家睇翻咧就應該育嬰室啊、洗手間。我估咧就可能有啲少少嘅地方可以聚埋一齊啦，可能等下小朋友啦。嗱，我哋向翻右邊望啦，亦都係係圓形柱體，出面放咗植物喺度。比較特別有一條室外嘅旋轉滑梯，小朋友見到都好開心。照望埋去，旋轉樓梯旁邊應該有啲音樂室同閱讀室。
旋轉樓梯上面嘅一層亦都可以通往另外一期嘅平台。就算牆身呢啲面，佢都係用翻天然嘅石啦，就磨翻條坑嘅。遠睇咧你冇咁多角，近睇其實做得幾幼細。如果未睇上一條片，最好睇翻先至翻嚟呢個畫面。右上角上面有連結，可以撳翻。我哋第一次去到項目，從停車場上翻去分層 lobby， 行個 lift 口，離遠都望到，搞乜嘢啊？牆身石牆除咗對花，仲有啲深啡色嘅五金件夾埋，就構成淺啡色同深啡色撞埋一齊。咁上下時間 lift 到入去睇埋嗰個狀態。影低咗支壁燈，原來後尾睇翻，原來每個分層單位門口都會有，整個通道好一致，吸引咗我就拎個手機出嚟影低啊。當然 iPhone 手機影出嚟呢就誇張咗，啲色唔係咁嘅。總之當時影低咗先啦，呢啲都係比較靚嘅設計。咁走之前，梗係專登拎部貴價相機，用最原色 Speed Color 影翻俾大家睇下。問準地下管理員姐姐可唔可以影，佢話千祈唔好影到佢，咁我梗係答佢放心啦，我冇好抵影。大家睇下櫃台呢幅凹凸紋，一幅過，正面側面唔見夾口嘅。呢隻料近呢幾年呢餐廳好多裝修都有用，絕對唔係咩靚嘢，完全取決於 interior designer 點樣揀料同埋點樣去拼砌。特別留意牆身左右兩邊嘅直角都係對花嘅，用翻石材橫紋嘅紋理，同埋喺上邊攞翻垂直嘅條子，配合翻燈具滲光。用上深啡色五金件，做翻間距構成牆身嘅設計。步入去等 lift 區，左右兩邊就係信箱嘅部分。全部牆身用晒石就會貴同重嘅感覺，所以右邊嘅牆身面同天花頂用上木面，感覺 warm 啲，同燉翻勻冇咁重嘅感覺。兩架兩組 lift 分開前後兩邊 ，Tower 1A 同 Tower 1B。大家現在見到嘅光線顏色同現場睇嘅一模一樣，你係覺得呢個 lift lobby 做成點樣？自己眼見為真。有冇設計？有冇細心做？用畫面交代咗俾大家知。呢個雲石牆呢，除咗每一幅好多都對花之外呢，係難組就係佢全部都攞晒啲坑。嗱，攞晒啲坑有乜嘢難處咧？就係即係話你塊料已經薄身，你放埋嗰陣時咧黐上去咧，好容易一拍就斷。咁即係話佢嘅料本身都有一定嘅厚度。好少我見發展商咧，除咗係放塊石上去之外咧，佢仲會做埋咁多條子，做埋一個 pattern， 個質感好強嘅。不論 clubhouse 同埋分層單位 lobby， 整體上面有驚喜，估唔到今次個項目可以咁樣交貨，冇 hea 做。大家睇翻之前畫面就知，會所真係做得靚。不過可惜，根據翻咁多火數，比例上屬於細。而室內泳池嗰部分，我唔可以講去做一個泳池，冬天只可以用嚟浸下身。而分層單位嘅走廊 lobby 有大氣之作，配得上何文田呢個地段。大家從影像上面睇到啲項目又有咩評價？歡迎喺下面留言講低。同時間剪片呢個期間，中途都去咗一個項目睇咗一個會所，係一個冇誠意嘅製作。大家要小心，買樓嗰陣時，大家只係睇單位，好多時都冇留意個會所設計，淨係知道發展商講有咩功能。交樓嗰陣時先睇到會所嘅真身，有驚喜就好彩，冇驚喜就驚嚇。又會話管理費俾得貴，如果會所都吸引唔到你落去，咁你話點算好啊？有興趣想知呢個屋苑喺邊，請喺下邊留言，寫低+1，多人想知，我哋盡快將條片上架俾大家睇睇。呢個屋苑現在都有市場開賣緊，唔知你會唔會咁好彩買中呢個屋苑呢？我哋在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